接下來咧就會講一講 Part B 嘅部分啦。咁呢條題目就係一條 application 嘅題目啦。咁我哋就有條繩咧，佢嘅長度就係108米。咁呢條繩咧就斬開咗兩個部分。咁啊，第一個部分咧就圍成咗 Figure 2圖裡面嘅一個長方形啊。佢嘅面積就會係 A 啦。然之後咧，另一部分咧就會擺咗喺呢個面積嘅某一個位置上，做成一個圍欄嘅位置。佢嘅長度咧就係 x。好，咁 B1 嘅題目咧，咁佢就叫你講一講express A in terms of x 啦。咁啊，第一樣嘢我哋會知道嘅，咁啊面積咁 suppose 應該係長乘闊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由中間嘅部分，藍色嘅部分咧，我哋會見到嗰個闊度咧就係 x 嘅，咁即係代表住佢哋兩邊咧仍然都係 x 米啦。咁啊，第二部分亦都係條題目另一個關鍵嘅部分啦，就係本身條繩嘅長度就係108米。OK，咁我有3個 x 就係擺咗喺左、中、右嘅部分，咁而剩低嘅部分咧，我就將佢擺咗喺上下，令我圍成一個長方形嘅。咁所以咧，第二個部分就我哋要知道佢嘅長係幾多啦。而佢嘅長咧就係應該就會係108啦，108米減咗3個 x， 然之後除翻2。好，咁所以去到 B1 嘅部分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個 area 寫成 x 乘以108減3x 除2。咁啊，透過拆括弧啦，咁啊應該會得出咗減3x over 2啊，呢個 x 嘅意思啦。之後再加108x 除2，咁所以得出嚟嘅就會係減3 over 2 x 二次，再加108除2，咁 which 就係54x 啦。好，咁啊俾翻個單位去 m 嘅2次。好，咁我哋就完成咗 B1 嘅部分。好，咁啊接下嚟啦，咁啊睇一睇條題目上，咁 Part B2 咧就問你個 area of the restricted zone，咁即係上面由黃色框住嘅嗰個 area 啦，佢可唔可以大過500 meter square？好，咁啊條題目其實有個脈絡嘅，你會見到 Part A 叫你做 computing square 啦，咁然之後 Part B 就變成一個 application，咁所以某程度其實喺 B2 裏面應該都會用翻 B1 嘅答案去解釋翻嗰個 maximum 或者 minimum 啦。好，咁所以我哋又會再嘗試去做一次個 computing square 嘅喺 B1 嘅 area 上面。咁而且呢一條題目個 A 啦 opening 係 open downwards 嘅。咁即係我哋去討論個 vertex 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去討論緊個 maximum point。好，咁啊 B2 部分 A 咁啊等於-3 over 2 x 二次加54x 啦。咁啊先將-3 over 2抽出嚟，咁啊變成 x 嘅二次。咁啊我就會將54咁啊除翻-3 over 2。咁我會得出減36x 啦。咁而如果同學細心留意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呢一個部分好明顯就係我哋 Part A 做過嘅嗰個部分，咁就可以對應翻 x 二次減36x， 咁亦都可以對應翻 x 減18嘅二次再減324。好，咁我哋就直接代入翻 Part A 嘅答案啦，變成 x 減18嘅二次再減324啦。再將個-3 over 2褪翻入去嘅時候咧，乘翻入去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得出-3 over 2 x 減18嘅二次，再加486啦。好，咁啊換言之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 open downwards 嘅圖，佢嘅 vertex 咧分別就會係18同埋486。而呢條題目講緊嘅係 area， 咁即係代表住當 x 係18嘅時候，佢個 maximum values 就會係486。咁所以我哋對應翻啦，由於
個 maximum area 啦，就係等於486個 meter square，which is 就係細過500啦。呢條題目就問緊你可唔可以大過500啦？咁既然呢幅圖或者既然喺呢個 situations 裏面個 area 最盡嘅時候都係得486，咁所以咧就係 impossible 噶啦。咁就係 the claim is disagree。咁我哋就完成咗一條 class paper 啦，咁就做咗個 computing square，同埋我哋去應用個computing square 咧去一個 application 上面。